大哥哥，你爹膊糖啊？小妹妹，你講得冇錯。由我第一眼見到你開始，已經愛上咗你，仲要係不能自拔嗰隻。你會唔會接受我啊？小妹妹，呢度有啲愛情之戰，係代表我對你一見鍾情。你攞3支酒，然後吉下自己，就會愛上我。你真係當我卡㗎？你咁嘅衰樣，要我吉自己愛你，你真係收翻埋佢啦！你咁講嘢真係當我流嘅啫。如果我除低個面具，靚仔到你驚啊！到時你實掠翻我轉頭，要我愛啊！傻啦，我天生麗質又可愛，死驚冇人要。你都係慳啲把啦。睇嘢啦。做咩啊？型得滯啊！黐線，扮晒蟹。呢啲真係愛神之箭。我話你聽，珍珠都冇咁真，連肥婆蓮都係衰喺我手上。乜肥婆蓮吉過㗎？人哋吉過你又拎嚟俾我吉，咁我咪同佢哋一樣？我先冇咁笨啊！你又點同呢？肥婆蓮係意外嚟嘅，個肥婆搶我支箭，然後勁吉自己，我撳都撳唔住，我唔想㗎。我話知你啦。總之呢啲死人箭呢，我點都唔吉㗎啦。你翻去搵肥婆蓮啦。